大家好啊！4月14號嘅朝頭早，咁就上個禮拜五啦，個指數你見有少少影線，但係都叫做企穩208嘅。星期五晚呢，21,100，咁我哋見 weekend 嘅時候就再飆咗上去㗎啦。因為星期六啦，美國嗰個特朗普政府就公布咗就係豁免關稅，就豁免咗啲電腦啊、芯片啊，係啦，呢啲電子商品咧嘅關稅。尤其是中國，即係有好大好多廠都係喺中國度起嘅，係啦。蘋果係其中一個大品牌啦，係啦。跟住所以撤銷咗嘅時候啦，你見凌晨啦，星期六公佈最高，其實佢夾到上21,700㗎啦，已經。當然呢個週末啦，係啦。咁週末我哋唔多睇啦，但係可以參考下咧，總之係樂觀啦，係啦，起碼唔會冧先啦。然後啦，如果好啦，我當週末真係有個好消息 ，get high 幾多唔知，係啦，邊度開唔知，但係總之有個好消息啦，叫做部署上都係嘅。定上個禮拜五啦，其實啲嗰啲叫咩醫藥啦、原材料啦，係啦，做得幾好。不過就 IT 啊、CD 啊，你見公用係最尾㗎，繼續排喺。咁所以睇翻 Nova 我哋嘅排名咧，其實調翻轉。公用不斷落緊去噶啦，跑輸個恒指嘅 IT 上緊嚟嘅，所以點解上個禮拜五啦，係啦，我哋都係有少少嘅心動啊，諗住大舉咁樣入貨，但係我哋就冇話大舉啦。有啲靚仔嘅，我哋之前拍片講過噶啦，我哋拍邊條片啊？睇下先。我哋呢一日依手行呢一條片，我哋講過好多嘅股啦，三隻股啦。比亞迪、小米、中芯，要入冇？大家可以入去睇下。要入啊！我哋其實都係講緊牛熊證係最好嘅。如果想撈下個底啊，你話肯定有個長線利好，咁當然你揸下股票上嚟冇問題啦，係啦。如果咪就小注牛熊撈底係好吸引嘅。比亞迪走勢做得好靚仔添啦，佢隻牛啦，我哋當日講最近價嘅牛係呢隻，今日都係呢一隻最近價。最靚仔係比亞迪噶啦，雖然。哪怕啱啱 Nova 啦，你見到係唔知去咗邊度 ，CD 喺下邊嘅，仲差過公用嘅，係啦。但係隻比亞迪就跑出，我哋一路 book mark 都係 book mark 緊隻比亞迪嘅。呢條詳細你可以睇呢條片，係啦，依手痕有選擇。小米都係靚仔啊，小米隻牛證咧，但係升少少，就小米咧就出咗隻最新嘅牛添嘅，就呢隻63774，倍數差唔多嘅啫，係啦，倍數差唔多嘅啫，收回價近少少，佢槓桿係多啲啲，練都靚仔嘅，係啦，個價因為新出嘅呢一隻，兩邊 bid ask 個價係好靚嘅，可以係，係啦，如果個市真係樂觀的話咧，有可能呢個再做多5% 至10%係，我覺得係好輕鬆嘅。最後啦，始終都係芯片取消關稅，所以芯片嘅出入口咧未受影響，有可能中芯國際咧係跑出都唔出奇嘅，所以呢隻 day trade 亦都可以做選擇做考慮，62196亦都係中芯最近嘅嗰隻牛，上次拍片都有講到噶啦，你見企穩衝到上嚟都已經單日40幾個%，好誇張嘅。就981，大家可以開始去留意下啦。呢即係始終都係食正個主題啊，係啦。其餘醫藥啦，上次講到就係241啊、6618係最靚。但係我就入唔到手，唔知會唔會好似之前電訊盈科咁啊？係啦，我話喺呢度話好靚，但係入唔落手，結果一路飆上去。所以241。阿里健康啊、京東健康啊，大家可以睇住個位。大概今日 update 去到呢度啦。同埋仲有最後啦，講埋就係比特幣啦。講過75,000啦，係射程範圍，75,000至76,000係射程範圍啦。又上得翻去啦。如果突破到88,500我之前講係啦，呢個三頂噶啦，即係嚟緊就衝第三下啦。第三下點都要俾面嘅，我一路以嚟個人 practice，但係即係佢哋咪一而再，跟住再而又揭，第三下就衰咁樣，所以第三下企得穩咧，我會去點都俾面佢，尊重佢入
入翻多啲嘅。咁啊一注已經入咗噶啦。咁啊如果第二注佢突破企得穩啊，企得穩突破啊，係啦。咁啊第二注就近止蝕就最好係啦，88,500一失手落翻嚟，咁可能你就真係要睇 intraday 嘅嗰個 volume profile 啦，price action 啦，係啦，咁啊兩邊加埋，咁因為1、2、3第三下衰啊嘛，啱啱講過，咁有可能又試翻個底嘅，咁啊或者係個大頭肩底都唔出奇，咁所以短期點都要離場噶啦，咁一嚟啦，可能我就兩注都一齊嚟，咁起碼我 overall 啦都係有賺噶啦。咁大概係啦 ，update 又去到呢度啦，咁啊金都繼續上噶啦，係啦，好靚仔，好快添啊個節奏，咁就係啦。咁當然金如果大家冇入到的話啦，咁啊等一個 pattern，即係等一個 set up 會好啲啦，好似等呢啲咁嘅 set up 會好啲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避免 FOMO啦。咁啊因為金都始終有太多嘅時候啊可以加注啊。咁啊市場嘅不明朗因素啦，咁啊關稅只不過係延遲嘅啫。係啦，咁啊延遲90日，咁啊即係90日之後都再 set 翻出嚟嘅，咁所以隻金有可能上落都會比較挫，或者可能直上都唔出奇噶，係啦，咁啊但係總之個波動會比較大，咁啊大家要留意啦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聽日同樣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